恐怖再次。在戰爭結束就1945年啦。呢件事咧，先講一單意外先，發生1955年嘅，即係戰爭完結後嘅10年，7月28號。咁我唔使睇資料都記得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喺一個叫做三重縣，一個叫津市。天津的津一個市名啦，有一個叫中河縣的一個海岸嗰度，咁啊發生一件嗱呢件唔係傳聞啊堅嘅 ，OK 一件新聞就係話當時發生一件遇溺意外，有36個中學女生係浸死咗，咁啊後屘點解練游水啊點會浸死啊？有老師咁啊後屘就話哇啲水突然間有亂流咁扯咗佢哋啦，有人話對腳好似俾人掹啦，所以發生呢件事，咁亦都證實係當時海水好奇怪嘅跡象出現，如果唔係唔會突然之間有啲識游水嘅係游唔喐，同埋佢哋係都係。堅個嗰批嚟噶嘛，係嘛？粗開水嗰批，係直直練習嘅。佢哋唔係未學過，甚至連一個女嘅教師識游水都遇溺，不過救得翻。係咁啊，死咗36人。好啦，呢件事正常嚟計，遇溺啫嘛，咁多做乜啫？好啦，當時咧有一份雜誌就報導咗咁嘅角度報導。1955年7月28號發生啊嘛，1945年7月28號，大家記唔記得津市喺呢個地方三重縣津市發生咩事？咪津空襲咯，就係、是、當時美軍係大舉喺日本唔同地方度投呢叫燃燒彈，喺正嗰個海岸度，係有好多人俾啲燃燒彈燒到變成灰燼，俾佢變成灰燼之後咧，因為唔知個身份得啲灰啊，就隨地就在那個海岸度埋葬咗，變成亂葬崗。哦，咁跟住喺1963年，嗱呢件事好悠遠、好悠久啊！1955年發生，1963年有一個女學生就當時遇溺救得翻嘅，佢接受一份女性雜誌訪問，佢就話：其實我而家先爆料啊，當時我真係唔方便講，其實我當時浸親嗰陣咧，我係見到有好幾廿個女人戴咗叫防空襲的頭巾咧嚟掹我只腳，好啦，咩叫防空襲頭巾咧？大家如果想知道，可以上可能維基下啦咁。咁就一條布係用棉質咁織出嚟，笠住一個頭度。哦，即係防催淚彈嗰啲類似嘅。類似啦，冇而家啲防催淚彈咁堅啊。咁但係嗰個頂帽咩用呢？係平時出去你喺露天地方係淋濕佢，其實佢係驚抌啲燃燒彈落嚟咧。個頭冇咁易燒著啊！佢話好多時燒著頭髮而致命啊！咁好多時當時成日美軍抌啲彈落嚟嘅時候咧，佢用呢個方法，呢叫防空襲巾、防空襲嘅頭巾咁樣啦。咁啊笠咗，佢話見到好多個咁樣嘅女人掹佢腳喺個海嗰度，喺個海度。哇！咁跟住呢件事就兩樣組合埋啦。係咁啱得咁巧，你10年前喺嗰個地方度嗰個海岸度死咁多人，係亂葬崗咗。跟住10年後同一日，7月28號，你喺度有30多個女學生喺度游水，仲要話係不尋常地好多人俾人掹腳咁嘅感覺，俾啲沙啜住咁樣嘅。然後個女學生咁，你話附以其説啦，佢就話：喂，真係見到一啲唔應該喺呢個時代存在嘅咁樣嘅裝飾掹我腳。咁呢件事佢最實證就有件背後件咁嘅事件，那個時間我查翻，那個空襲真係1945年7月28號，完全。日同月日呢两日只系吻合到，系咪死剩一个啊？那个学生就系、是，唔止嘅，其实佢当时遇溺加埋师生，总共成100人遇溺，咁啊救唔到系36个，咁就叫做浸死，系浸死咗36个，其他都系有啲渔民嚟到啊，将嚟救起翻。咁头先接受访问系当中其中一个获救嘅女学生，咁死咗36个，个数字会唔会同当年嗰班女人？一唔一樣咧？哇！如果係唔得，就係咯，唔得了咁樣。咁啊，據說就其實就差，即係點講咧？當時死就唔止36噶啦，據說就好多。咁亦都係變一個燃燒彈落嚟，就根本係嗰刻傾刻間，可能幾秒鐘就變成個灰燼，溶曬已經係。咁所以啲人覺得呢件事就好吻合，同埋有個講法添啦，話以後喺呢一個地方度咧，嗰日。就唔好落水，唔落水嘅啲人系喺嗰个地方度，因为太你头先睇到嘅只系恐怖在线部分嘅精华片段嚟嘅啫。想睇晒说话好简单，逢星期1至5晚上11:30登入去 admin.com 就睇晒全部嘅节目，系免费噶。咁但系你都可以啦，
自己 download 下載幾時睇咪幾時睇啦。咁呢個咧就是一個月費啦，聲音嘅25蚊，睇埋視像嘅就35蚊，任君選擇嘅。只要登入去 admanpoint.com 揾到個付款方法咧，你就知點樣俾錢噶啦。好簡單，由 PayPal 啦、支付寶啦、銀行入數，甚至乎上嚟我哋太古仁夫七樓俾錢都係可以噶。唔好諗咁多啦，即刻行動！